個備受認可嘅演員啦，而我唔係，所以我做導演係好合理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少少了解下個劇本嘅內容先。好啊，咁啊一定有呢個土地公公啊嘛，係咪啊？阿泰同土地公公啊，就係太空人叫阿泰，土地公公叫公公。哇，真係好有創意 AI。導演今次邊個做邊個好啊？問下觀眾咯。你導演啊嘛，問咩觀眾啫？呢下啱啊，啱啊啱啊，呢下呢個你寫啱啊，我就係導演喎。係喎，我係導演喎。我係導演，你做咩學導演啊？嚇，對唔住。哦，你哋兩個，下次講嘢要舉手先。就阿泰穿太空服，手叉腰，邊個係阿泰啊？你舉手就係你啦。好啊，你就阿泰，太空人。阿泰。咁我哋有公公，公公係咪要高音啊講嘢？土地公公。Thank you。土地公公。嗱，土地公公，係。好，土地公公就由黃志德飾演啦。係。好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嚟個圍讀，俾觀眾啊了解下我哋發生咩事先啊。好。咁啊，我就負責讀啲括弧三角形啦，好唔好？好。開場，兩人面對面站，背景有草地同跑道燈光。阿泰就穿着太空服，手叉腰。公公，我哋散啦。公公穿傳統土地公公袍，拎住紅白藍膠袋，摸摸鬍鬚。哎呀喂，阿泰，你講乜鬼啊？我哋拍拖成千幾年，你而家自己就嚟甩拖？阿泰激動揮手，就係因為咁啊！你永遠喺度留守住土地，我又成日飛去火星月球。你知道我而家同星塵拍拖得幾開心啊！你喺度繼續種菜啊、收香火啦，仲成日叫我落嚟食飯。公公氣到咧剁腳啊，係咪斬咗自己隻腳啊？地到剁腳，剁腳係啦，紅白藍膠袋又甩嚟甩去喎，揼地。我守咗喺度幾百年，你飛咗2年認我老土。我花神場館我都係保友先至有咁多嘢睇㗎。好，跟住阿泰就深呼吸。公公，咩啊？係我唔啱。你係地，我係天。每次我想浪漫，你就話小心落嚟啊！我真係受夠啦！公公突然間哇演技爆發啦，話眼濕濕喎要係啊，眼濕濕，紅白藍膠袋遮面，咦咁點睇到眼濕濕咧？佢可能眼唔知啊，你話事啊？導演啊嘛，導演再諗，唔好意思。導演啊嘛，諗啊，而家諗，即刻諗。講嘢舉手，講。而家諗，即刻諗。好。就諗啦嘛。喂，諗啊喂。你開咗個對白先。喂，你係咪好新歡啊？咦，演員嘅 choice 幾好呢個。係咪有新歡啊？阿泰就尷尬話：係，佢叫哈勃，係個望遠鏡。公公突然大笑變臉。Merry Christmas 啊，講咗啦，阿泰咧就傻眼。而家6月啊，你發乜嘢神經啊，公公？公公就從紅白藍膠袋入面拎出一隻爛嘅生煎包同一封舊嘅利是。點解會有生煎聖包？誕快樂！呢個係我最後一份禮物，拎住你個紅白藍膠袋走啦！記住啊，落嚟探我，土地公公永遠喺度等你，除非你真係飛走咗啦。阿泰接個膠袋無奈笑。公公，你真係好老土，但係好可愛。拜拜，我升空啦！公公揮手喊住，記得戴頭盔啊！太空冇香火啊！阿泰轉身慢慢升空走，公公拎住紅白藍膠袋喺場館中央嗌，我估係喊，即係唔係叫喊個喊，可能係哭喊個喊，即係 cry 咁。場館中央喊，導演公公對住觀眾係。我想叫你細心啲啫。Sorry，我外國翻嚟，我拍開荷里活嗰啲嘢，我有啲未適應到依家呢啲 AI 劇本係。哦 OK，咁阿公公就對住觀眾講啦，散就散咗啦。我都要揾下一個園丁啊。OK， OK，咁公公都好行啦。
好鹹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嘅圍讀已經開始咗，我哋正式進入呢個排戲嘅環節啦。好，係啦，咁啊，可能有機會咧，我會想現場觀眾一齊參與喺呢個演出度㗎。好咁啊，到時再睇下點樣排到邊。首先，我哋要根據個括弧講下先，兩個人面對面咁樣站住，背景有草地同埋跑道嘅燈光。OK，呢個台位係 OK 嘅。我提一提，係攞咗個紅白藍袋先穩陣，紅白藍袋先穩陣。好，係啊，紅白藍袋，導演使唔使好啊，多謝你。導演使唔使你提啊？喂，等陣先，我想講，我啱啱舉手咧係好似攞咗個紅白藍袋穩陣，你可以 say no 㗎，你係導演。好，要係咪？攞個紅白藍袋過嚟啊！好，攞咗個紅白藍袋先。好啊，好，咁啊，面對面啦。有個細嘅喎。啊，攞個細㗎。好，傾下啲啊，係嘛？都好都好，佢講嘢高音啊，啲細襯佢多啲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記得仲有隻，OK，好，我繼續先。好，咁啊公公我哋實嗱，由於各位觀眾唔係各位觀眾，兩位演員呢場戲其實係一嚟就好 intense 嘅嗰件事，所以要激動啲嘅。OK，激動啲嘅，好一嚟就好激動起位。好，我哋試下講頭兩句先。好，好激動嘅。我 audio 有撳細聲少少啊，嚟咯，細聲少少啊，我驚爆咪啊。好，阿泰就講啦。公公，我哋散啦。公公就話：哎呦，阿泰你講乜鬼啊？我哋拍咗都成千幾年，你而家飛上去太空就想同我甩拖？就係因為咁啊！你永遠守住個香爐啊，守住啲頭火啊！我而家啊去月球啊，去火星啊！你而家知道啦，我同你陳哥拍拖拍得幾開心啊！你留喺度啊，種菜收香火啦，成日叫我落嚟食飯。喂，我喺度受咗幾百年啊！你飛咗兩年就而家就嫌我老土？乜花生長短都係我睇先至有咁多嘢嘅啫。好，去到呢個位深呼吸係第一個開位。OK 頭先個台位做得幾好，兩位演員做得幾好，好多謝做得幾好。多謝多謝。係，咁但係咧，我自己係希望咧，當你推咗過去呢度，係咪頭先係係啊拉係啊係啊咗！你啊翻火星啊！我而家同啲陳哥拍拖好開心啊！你喺度種菜收香火，仲成日叫我落嚟食飯。之後唔好追佢，唔好追佢，公公唔好追佢。 OK，係。咁我使唔使用佢還形啊？我想你咧將呢個紅白藍膠袋咪搖嘅。係行遠啲，行遠啲，阿泰，係啊，你繼續行翻遠啲，跟住你實掟落佢度啊，有啲輕。我知啊，所以特登要你掟啦。 OK。喂，你又唔使行到離開咗個台嘅。 OK，OK，OK。啊，演員翻返嚟先，台位啊嘛，好唔係後台位啊，而家係啊，呢度台位係啦，咁樣飛咗出去，跟住之後你就講，你先至開對白啦。係啊，飛咗之後開對白。我守咗喺度幾百年，你而家飛咗去咗2年就嫌我老土？乜花生都係我睇住先有咁多嘢睇㗎。係啦，喺呢個時候，我要現場觀眾一齊公公，係啦，一齊嗌。好，我哋嚟多次上一個 point 位，係 Elton，美句就係乜花生，乜花生呢個場館都係有我喺度先咁多嘢睇嘅。Exactly。Very good。好啦，咁樣之後咧，阿泰你嘅對白係冇變嘅。我掹一掹先。係，慢慢先。好。 OK，我冇變嘅。阿泰你嗱呢個真係考演技啦，因為你係最佳男配角啦。哦，未係㗎，未係㗎。唔係，我當咗你係㗎啦，係啊，我預咗你攞㗎啦。細聲少少，細聲細聲啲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啊。好，咁我想你同呢個紅白藍膠袋產生一種微妙嘅關係，配合你個深呼吸。OK。呢度有一個 solo 戲，大概5到10秒左右。係就係深呼吸，係啊， 5到10秒啊。因為佢哋嗌完公公之後，你係啊攞埋呢樣嘢，同個紅白藍膠袋產生個關係。個深呼吸，即係做晒先開對白。係做晒佢。OK，哦。係因為其實佢係公公，係當年就係你送俾公公嘅定情禮物嚟。OK，好。係啊，有冇心啲 ？OK，你 feel 下先，feel 下先。跟住咧，你 feel 到之後，你就行過去，一路講對白，一路拎俾公公。行過去。係啊。咁我哋唔啱啊，好。係啊，我俾多幾句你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即係佢哋都要咯。係排多次，排多次，排多次。係咁㗎啦，係咁㗎啦。排戲係咁。係啊，係啊。乜花生場館都係我睇先有咁多嘢睇㗎咋。公
公公，我哋唔啱㗎，你係地，我哋係天，攞住，好似我想浪漫，你又話要小心落嚟，我受夠啦！係啦，公公呢個時候攞咗呢個情緒，眼濕濕，跟住拎起個紅白藍膠袋幫自己抹眼淚，然後再幫佢抹眼淚。跟住可以開你嘅對白。你咪有新歡啊？係，佢叫哈勃，係個望遠鏡。好好啊，演員自己喊咗位已經。而家6月啊，你發咩神經啊，公公？好，呢個時候啦，公公咧就要喺個紅。我想咧，可唔可以咧？而家6月啦，你發咩神經啊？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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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！好，我哋試多次個 Q 位啊。 OK， 即係 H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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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erry Christmas 啊！我由好好好 Merry Christmas。Merry Christmas 啊！而家6月啊，你發咩神經啊 Very good。好，跟住公公就要喺紅白藍膠袋攞一個爛嘅生煎包。我記得有個次卡娃㗎，可以當住係生煎包。係都係3個發音嘅，好近。我啱啱生煎包，你追太陽啊！真係真係。哦，利是封就求其揾張嘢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好啊。有個生煎包同一張舊利是封咁細心嘅個 A 劇本。 Very good 啊，演員呢啲自己嚟，俾掌聲呢啲演員啦，好着緊嗰個演出啊，自己。OK， 好，咁跟住之後嚟到尾聲㗎啦喎，差唔多。拎咗之後，係啦，得翻6秒啫喎，點算啊？5秒、4秒、3秒 ，overrun 啊，導演。好啦，加錢啊！一早戲好骨。哦。我哋嘅排戲時間已經完咗啦，但我相信2位演員嘅能力。哦，咁接落嚟嗰度，大家 free fall 啊！睇嚟咗啊！係啊，大家激情演出啦。好，咁啊，仲有所有演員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你哋嘅對白係乜嘢話？OK， 咁我相信你哋㗎啦。導演相信演員，演員相信導演，我哋嘅關係就係咁。2位演員準備好未？試下。好，咁我哋2位演員真係喺台後先。台後。係啦，拉濕之後就行出嚟第一個台位。OK。之後 take time 就可以開你嘅對白。好。好。咁我呢個時候，拉收。劇目2人搞笑劇本《太空人同土地公公嘅聖誕分手》，拉濕。配樂個配樂咁樣嘅。公公，我哋散啦！哎呦，你講乜鬼啊？我哋拍咗拖都成7年啦，你而家上太空得嗰2年就想同我甩拖？就係因為咁啊！你永遠喺度守住啲泥土啊！我成日飛去火星、月球，我而家同啲星際塵土拍拖拍得幾開心啊！你就留喺度種菜、收香火，仲成日叫我落嚟食飯。喂，我喺度守咗嗰幾百年，你飛咗2年就嫌我老土，你冇性啊你！乜花神場館都係有我睇住先有咁多嘢睇㗎！我哋唔啱嘅，你係地，我係天，我住，攞住。每次我想浪漫，你就話小心落嚟，我受夠啦！你係咪有新歡啊？抹眼淚啊！眼淚白。我受夠啦！拍自己先係啦。係。Oh, very nice.
Beautiful。你係咪有新歡啊？係啊，佢叫夏沫，係個望遠鏡啊！ Merry Christmas！而家6月啊，你發咩神經啊？聖誕快樂！啊，呢個係我最後嘅一份禮物，拎埋個紅白藍膠袋走啦！記住啊，落嚟探我土地公公會喺度等你㗎，除非你真係飛走咗啦。公公，你真係好老土又好可愛啊！走先啦，拜拜。記住戴頭盔啊！大哥冇香火㗎。收細個光圈，有冇呢個耳機？冇得算，收細，收細。散都散咗啦，求其揾個觀眾頂住先啦。最後一次，揮手。